多謝。喂，哇，識貨知道啊，冇錯。今日都係楊善瑤嘅正日生日，多謝。我哋兩個壽星女都企喺度，哇，好有緣分啊！係咪覺得我哋？所以我請佢係咪特別？大家估唔到咧？其實估唔估到啊？梗係估唔到啦，冇可能估到。第一，我邀請佢時，佢話唔好搞呢啲嘢，都唔唱歌嘅。其實我真係咁講，我真係好多年冇唱。你睇我頭先，我頭先甩啦已經。不過唔緊要啦，呢度唔係我主場啊，我要嚟陪阿 Nicky 嘅啫。咩唔係你主場啊？你今日你生日啊？係，都係大晒嘅，所以我都冇所謂啦。係啊，你知唔知咧？哦，可能fans 實知啦，好多人都未必知就係我同佢係同年、同月、同日生日。出世啦！仲有今日係農曆生日，冇錯。今日7月初8啊！冇錯，好恐怖成件事。好多人驚啊！其實我都好驚啊！其實我係今年第2年，奇怪啊！正一同你過生日，我上年又係同你過嘅。冇錯，我哋約咗下一年都希望一齊過。同埋我想講上年我哋都係卡拉 OK 過㗎，都係唱歌。係你記得停電咩？係啊係啊，上年停電。好恐怖。停電。唔緊要，有好多熒光。唱下停電，我哋上一年係。所以今日好多謝你，因為係佢嘅正日生日，其實正常應該就唔會出席㗎啦。唔係呢個問題啊，我真係好驚唱歌，因為唔
冇嘢啊，可以其實喂，導演頭先話你可以冇問題喎。唔係，我原本你叫我嘅時候咧，我其實好感動，但係理智戰勝咗我，叫我唔好上台。唔好上台，你想咗啊？友情又戰勝埋一齊。哦，佢真係一個好嘅，哎呀，我同佢真係唔知點講啦，即係由大肚嗰陣時咧，喂，好想要一齊大肚，我哋一齊大肚，一齊差唔多生。其實你個預產期同我一樣㗎，好驚好你驚㗎真係，但係啲 BB 分嘅嘢開少少真係要，真係好恐怖。但係你仲爭我一個女。你個女咪即係我個女咯。OK， 但係唔係，我都期望仲爭我一個女。呢啲唔好講呢啲啦，喺啲咁嘅地方好邪㗎。好驚㗎。真係好多謝咧，因為我覺得點講咧？我從再創世紀同你合作，就其實我哋以前都有見過，不過就唔係好熟咁咯。係咪一路就 friend 到而家？即係嗰種朋友 friend 咧，係真係係有啲唔同嘅。係有啲唔同嘅嗰種係我哋成日都會諗啲嘢係差唔多。但我哋又唔係成日通電話嘅。係啊，但我係啦，揾就可以傾好耐㗎。係你主要好多嘢解決唔到。係啊，佢真係好多嘢解決到㗎。關於升學啦，係啊，佢真係學校啦，好犀利。佢啲學校嗰啲唔知點解你我唔知㗎，係你太多選擇咋。係啊，可唔可以揀下？我都唔知揀啲乜啊，所以唔緊要啦。點講咧？我覺得喊啦你，臨尾 ending 我咪要喊㗎你。係啊，切蛋糕啊！我哋今日壽星女嚟㗎嘛，係咪啊？Happy birthday！ 哇！邊個位出啊？你老公啊！我知啊，但我睇唔到喺邊啊。 Happy birthday to you！ 好靚仔啊！好面，我老公都喺度。點解你淨係講我老公，你唔講你老公咧？因為我呢個角度淨係見到你老公啊。好面，你很帥。Hi，老公你也很帥。咁我哋要落去啊？係咪落去啊？哎，咁唔 elegant 嘅我哋行。羅仲謙，因為你係前2日生日。係啊。我哋3個都係處女座，爸爸你唔係，不過唔緊要。好，係麻煩都係處女座㗎啦。處女座很麻煩嘅。唔係，一啲都唔麻煩，一啲都唔麻煩。係咩？我覺得我哋好正。咁又係喎。好啦，我哋影張相先好嘛？多謝晒大家送俾我哋呢份好好嘅生日禮物，多謝晒。我哋影張相先啊。企出少少，係咪遮咗？